你做咩伸隻手入去抄我？搞錯咗啫，唔好意思。非禮都唔係咁離譜嘛！喂，CID 啊，呢個肥色魔我睺咗佢好耐噶啦，你教俾我，我拉佢翻去。係真㗎？喂，飲料。喂！想到時間嘅嚇，小魔站乜都睇唔到。喂，光頭佬捉呢邊啊！唔好上啊！走啊啦！哎呀！唔該晒你啊，幫辦。光頭佬，肥龍喺度噏乜嘢啊？用粗口孖叉佢啦！胡幫辦，你聽到佢兩個點樣講嘢嘅咧？誒，胡幫辦，你好叫佢兩個即刻收爹咯噃，唔係我打俾 ICAC 噶啦。誒，千祈唔好收，我哋會依正手續去辦嘅。沙子，唔該你帶佢哋兩位出去辦手續好嘛？請。睇你咁行法點得㗎？40年代嘅行法，注定你失敗啦。90年代咁行啊嘛，我直接泵，直接泵，直接泵啊，直接泵，直接泵咪係咯。